迎晒喺台上面呢一度有我哋嘅新任代言人 Chrissy 周秀娜小姐。減肥嘅效果啊，消耗卡路嘅效果都唔差嘅。你換句説話，今日你嘅學員咧就係周秀娜小姐啦。我哋俾啲掌聲 Chrissy 先。好，我哋先做一個左直拳，右直拳 ，yes。好啦，右上勾拳，哇！1、2、3，哇！真係打爆咗呢一粒嘅細菌，並且爆出108種蔬果同埋第2代金酵素。耶！多謝晒 Chrissy。